經歷完2個鐘頭嘅車程，終於返到嚟麗江啦。見仲有時間可以行正街，所以就喺古城度周圍行下啦。搵到一間幾特別、好可愛嘅手工陶瓷製品，佢每一個款式都好用心設計。雲南洋酒都好出名，呢一間酒館我都好推介。入到去真係每支酒都好用心咁介紹俾我哋，仲每一杯都慢慢倒俾我哋慢慢咁品嘗，價錢仲幾優惠㗎，所以我哋都買咗幾支飲。呢一間八仙財神殿好似點都要嚟行一行，嚟吸吸財氣。有各種嘅造型嘅財神爺，有大有細，買返個財神擺件之後都財運滾滾啦。我都幾喜歡呢一間嘅雪糕，啱啱試咗個抹茶同普洱味道，都幾濃郁，好好味。晚餐時間到啦，又係食雲南特色。今次就食6種嘅鮮菌菇配烏雞，記得都係要等佢完全熟咗先好掂啊！開餐啊！每一餐都食到好飽啊！食完就返酒店休息啦。今次就 book 咗呢間民宿啦，一入門口呢，就見到張雙人床同張吧台係望住窗嘅，都幾舒服。但係就要考慮返呢間民宿喺麗江古城入邊嘅，搬行李嘅時候都辛苦㗎，因為古城嘅地下係凹凸不平，好彩都有民宿嘅員工幫手。佢呢度有個大大嘅浴缸啦，都係一樣分開咗廁所同沐浴嘅地方。牙刷啊、梳啊、浴帽、一次性嘅用品呢都有提供嘅。最貼心嘅位置就係部加濕機啊，皮膚真係好乾燥啊。好啦，夠鐘瞓覺啦。眨下眼就第2日啦，報時間凌晨5點鐘啊。當我哋以為得我哋咁癲咁早起身，原來仲有一大班人同我哋一齊癲。一上車就瞓着咗啦，直到見到呢一幕，日照金山，親身望到真係覺得好震撼，好靚，成個人醒晒。我哋嘅今日嘅行程最主要就係玉龍雪山，去之前去咗南越谷先。喺呢度提提大家，如果時間緊迫，坐上旅遊巴之後想直接去南越谷，其實可以唔使第一站落車嘅。因為呢，喺呢度落車要行好長嘅路線度，就會忍唔住俾錢坐觀光車啦。所以我哋直接喺第2站落車，一落車就已經到達南越谷啦。南越谷主要由4大湖組成：玉營湖、鏡潭湖、南越湖、聽濤湖。呢4個湖呢都各具特色，喺度會見到好清澈見底嘅湖水，被譽為雪山腳下嘅藍寶石。到咗預約上雪山嘅時間啦，原來排隊上雪山嘅時間係要咁耐嘅，足足排咗差唔多1個鐘先終於上到索道。10分鐘左右呢，就由山中間3506米一直升到去4506米海拔啦。好，而家就出發上去頂啦。我嘅終點呢，就喺上面啦，好似好近咁啊！上到一半 keep 住咁大風，仲要幾凍下。終於上到頂啦，當然要同標誌性4680影張相啦，仲整咗個牌做紀念品，證明自己有上過嚟啊！等大家都休息完就回程啦。啱啱一上到車就即刻瞓着咗啦，而家就返到去民宿啦，即刻想記錄返我上雪山嘅感受啦。
好彩咧，真係冇出現呢個高原反應，同埋我覺得真係好需要每一支氧氣，因為就算我慢慢咁行上去咧，你都會感覺到咧個心跳加速得好緊要，喺度卜卜卜卜咁跳，所以咧就即刻要吸個氧氣，調整下個呼吸，先再行上去。就算你分開幾次行都冇乜所謂，最重要係登到頂之後咧，其實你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挑戰到自己，同埋睇到好靚嘅風景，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咧，一定去麗江嘅話咧，就去挑戰下呢個雪山啦。今日就出發去着藏服影相啦。喺未出發之前，我哋就喺網上揾咗青木攝影，見大家對呢間嘅評語都唔錯，就即刻 book 咗啦。一早去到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有多啲衫選擇啦。選擇完着咩衫之後，就開始化妝整頭髮啦。化妝先都好快手，1個鐘左右就完成啦。而家就由攝影師帶我哋去拍攝嘅地方啦。一個大草原入邊有7-8個場景，而攝影套餐入邊咧都包咗抱住羊仔同騎馬影相。咁啱影呢個場景嘅時候，就遇上大風，吹正七彩經幡，好有感覺啊！影完相之後返到去就可以即刻睇返啲原相，真心覺得其實原相已經好靚啦，化妝好自然，拍攝手法都好好。夜晚嗰餐我哋都一早預約好啦，想體驗沉浸式嘅宮廷餐，第一時間就去揀套漢服換衫。由於我啱啱影完相，個髮型插唔到，就變咗孖辮妹啦。好彩都襯到套衫，仲好似年輕咗添啊！耶！未開餐前，入邊就有好多小遊戲玩。呢個我個朋友超犀利，連中2次啊！我哋好叻，贏咗好多彩票啊，就可以去換小禮物啦。宮廷宴會正式開始啦，可以一邊食火鍋，一邊欣賞舞蹈表演。整體氣氛都唔錯啊！我見我媽媽都不停咁拍片，而家就等我哋慢慢享受先啦。今日盛喜仲有一樣嘢食喺雲南未食嘅，就係過橋米線啦。渣渣米線都幾出名，喺城內都有幾間分店。啲配菜擺盤都好精緻，真係有條橋喺度嘅，擺明係俾我哋打卡影相用。之後就一碟一碟咁倒返落鍋啦，要先放肉後放素，都幾過癮。但味道又唔算話好特別嘅。食完早餐就回程返香港啦。由於我忘記呢支咪係新，聲音收得好差，所以就冇拍到結尾片啦。但希望大家都 like 同 share 我條影片，訂閱我嘅頻道。雖然未知下次旅行幾時啊，都講定下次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